咁多位，今次咧介紹咧就係呢個 Colourful Card Game。Colourful Card Game 入邊有3個 game 嘅，佢嘅組成部分咧就係有135張9隻顏色嘅牌，同埋12個6隻顏色嘅 counter， 每樣有2個，有12個嘅。係啦，咁今次而家講咧就係講默契色彩先啦。係啦，默契色彩咧就佢呢個遊戲咧就呢一盒遊戲咧就好似 LEGO 咁樣嘅，每一次都用唔同嘅配件去組成個遊戲嘅。咁今次用嘅配件咧就係原色嘅牌咧。就每樣2張嘅，係啦。咁咧就今次就唔用灰黑白嘅，係啦。跟住混色嘅牌咧就每樣1張，係啦。咁就9張嘅牌咧就為一套嘅。咁如果睇色唔叻嗰啲咧就佢哋牌上面只有得顏色嘅，同埋有個佢顏色代表嘅數字。咁你可以睇色唔叻嗰啲可以睇嗰個文字啊，係啦。咁咧就9張牌就為一套牌，咁樣咧3個人用3套牌，4個人用4套牌。咁我哋當3個人玩啦，咁咧就呢度咧已經係3套牌㗎啦，係啦。咁啊洗勻佢，咁啊派啦，咁必然咧每人都會有9張牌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每個人咧都仲要揀一 set counter 嘅。咁譬如話咧，我左手面呢個咧就揀咗一 set 黃色嘅 counter 啦，我對面呢個咧就揀咗個藍色嘅 counter， 咁而我咧就揀咗紅色嘅 counter。咁玩嘅時候點樣咧？好簡單嘅啫。每人咧就輪流出1張牌。嗱，舉個例，譬如話我出1張牌，係啦，跟住咧我哋順時針啦，跟住咧就佢又出1張牌，係啦，跟住咧藍色遊戲者咧又出1張牌，咁3張牌咧就為之一行，咁啊打完㗎啦。咁打完之後就打下一行，咁輪到我咧，我又出1張牌，跟住咧輪到呢位遊戲者咧又出1張牌，跟住另外嗰位遊戲者咧又出1張牌。咁啊3張牌又打完，咁啊為之打完一行㗎啦，一路咁樣打落去，直至到所有人手上面只係剩翻1張牌。譬如我當佢已經打咗好多牌啦，咁啊剩翻1張牌，或者少於1張牌。譬如呢度剩翻1張，或者佢冇牌，我哋2個每人剩翻1張牌，咁我哋就一齊贏個 game 㗎啦。咁啊，你會問啦，喂，咁點樣輸啊？咁冇錯啦，呢個係一個團隊嘅遊戲嚟嘅，我哋係一齊贏一齊輸嘅，係啦。咁咧，首先我要講講呢個咧係叫做1號位啦。1號位咧就可以打任何嘅3原色牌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叫2號位啦。2號位咧亦都可以打任何嘅3原色牌嘅。咁咧，當1號位同2號位出現咗之後咧，就會決定咗3號位要打咩牌㗎啦。舉個例。當1號位同2號位係相同顏色嘅牌嘅話咧，咁3號位咧就要打相同顏色嘅牌嘅。咁當1號位同2號位係不同顏色嘅牌咧，咁3號位咧就可以打佢餘下嘅3原色，即係話3張都相同或者3張都唔同啦，或者佢哋嘅溝色。係啦，問題就嚟啦，當呢位遊戲者打咗隻藍色，呢位遊戲者打咗隻紅色，咁輪到我咧。我係應該打黃色或者打紫色嘅，但係我手上咧冇呢2隻顏色嘅牌，或者我有我唔想打咁嘅情況咧，我就可以嗌個 pass， 我就將個 pass 嘅 counter 咧就即係過嘅 counter 咧就等喺張牌上邊。咁呢個位咧就由黃色嘅遊戲者代我打嘅。咁譬如輪到佢打，咁跟住咧呢位遊戲者咧就再打下一張牌咁樣。好，當我哋有一個隊友，因為我哋係一齊贏一齊輸噶嘛。當我哋有一個隊友冇晒 pass counter 嘅時候，佢都要嗌 pass 咧，咁我哋一齊輸咗個遊戲㗎啦。如果我哋每人打牌打到剩翻1張牌，所有人每個人都剩翻1張牌，我哋就一齊贏。如果有一個隊友嗌咗冇晒 pass counter 嘅時候都要嗌 pass 咧，我哋就輸㗎啦。好，咁仲有少少嘅規則要講講嘅。咁當上邊咧係3張係3原色，不論係相同定係全部不同咧，下邊嘅1號位咧，我哋曾經講過都係可以打任何嘅3原色牌嘅，唯獨係咧。當上面出現咗溝色嘅牌咧，咁下邊嘅1號位咧就會被影響咧，只可以打呢隻溝色拆出嚟嗰2隻色，就即係你上一行見到嗰2隻色。咁即係話咧呢一個位咧就只可以打紅色或者藍色嘅。好，最後仲有一個特別嘅規則就係話，當你係喺遊戲玩嘅時候咧，大家係唔準溝通大家手上面有咩牌嘅，我哋要用默契去打晒我哋所有人嘅牌嘅。好，當你手上面有一隻顏色特別多，舉個例，譬如話好似我咁樣，我3隻紫色都喺我度啦，或者5隻紅色喺我度啦，我想通知我嘅隊友，我可以點樣做咧？喺任何時候你都可以講，我犧牲一個 pass counter 啦，跟住將你嗰一隻相同顏色嘅牌咧，全部 show 晒喺你前面，
咁再通知你嘅隊友，呢啲牌喺晒我手上，或者我喺呢啲牌，我好多呢啲牌。呢個動作係任何時候都可以做嘅，係啦。但係呢一個唔當係打牌，亦都唔當係 pass 嘅。如果輪到你要打牌或者 pass 嘅時候咧，你都要繼續做繼續去 pass 或者打牌嘅。而輸咗嘅牌咧係必須要繼續打嘅，係啦。如此類推，直至到一齊贏或者一齊輸咧，遊戲就結束㗎啦。好，今次嘅講解咁多，多謝咁多位。